360單車遊村路第7集，我就介紹過一條叫做和合石軍路。咁喺第7集入邊，我就踩單車從下邊和合石墳場一路踩到上嚟，大約呢個接近山頂嘅位，然後就抬單車入去呢個叢林入邊。咁穿過叢林之後呢，就會接駁到去牛牯嶺軍路嘅。咁我出咗條片之後呢，好多人呢就發覺呢，咦，原來我都冇聽過呢條軍路嘅。咁所以呢，今集呢，我就用腳行一次。咁記得睇埋我網站嘅介紹啦。咁而家我哋出發入軍路。呢段呢，抬單車嗰陣時咧都介紹過㗎啦。咁好易認嘅咋，就係認住橙色嘅繩。咁呢條繩就係以前咧有啲人咧綁一條繩喺度，就俾你爬翻上去上面走嘅。咁但係咧點解唔用咧？就因為咧大約10年前啦，或者唔夠10年前之前咧，就政府就重整過嗰個山坡。你見嗰個出邊嘅山坡好靚嘅而家，咁所以我都會行嗰度嚟，就唔使拉條繩咯。同埋始終我平時踩單車係抬住個單車嘅，梗係揾條最容易嘅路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咧就開始好迷惑㗎啦，大家會覺得因為咧條路就生密咗。10年前就仲可以有條路仔，仲可以踩到少少單車嘅，而家啫行都行唔到㗎啦。哎呀！咁咧好易認嘅啫，穿個電塔就得㗎啦。單車遊軍路嗰陣時咧介紹過嘅，呢度個位就好易認嘅。呢度係一個嗱，我影住呢個位咧，大約係差唔多2米高嘅。咁呢度高咗啦，喺企個位。咁下邊咧下邊咧好明顯係條路嚟㗎啦。咁呢條就係和合石軍路啦。咁呢個駁洞下邊咧大約係1.8至2米高左右啦。咁所以咧嚟嗰啲位就非常之易認啦。同行呢位師兄咧就想試下從軍路咧行過去牛牯嶺，咁所以咧我就先響呢個位就向牛牯嶺軍路進發先。咁稍後咧我哋會行翻轉頭嘅，就翻去頭先我爬落嚟嗰個駁位嗰度。咁如果你係睇過之前嘅360遊村路咧，咁呢一段咧就已經睇過推單車。咁如果唔想重複的話咧，就直接跳去呢一個時間。假如你係 YouTube 嘅朋友咧，咁就可以用埋段落嗰個功能，直接跳去下一個段落度啦。大約行咗5分鐘左右咧，就會出到去牛牯嶺軍路。靠左邊就係落山，靠右就會去到軍路嘅末端。咁正正就係漁護署動作牌寫住單車唔入得啊，郊野公園啊嗰啲位置啦。擰翻轉頭就會見到呢張凳，呢張凳咧就係一個地標嚟嘅。咁如果你由牛牯嶺軍路想入去和合石咧，就認住呢張凳，咁就喺呢個位咧就行入去嘅。咁我又攞翻舊照片出嚟啦，因為以前咧就冇咁多草，條路睇得好清晰嘅，而家就變咗咁樣噶啦。如果你乜都唔識咧，你行到嚟根本唔會知道呢條路咧通翻和合石啦。就呢邊咧有條樓梯就上牛牯嶺軍營嘅。咁本來我就話唔去噶啦，因為咧個網站之前已經介紹晒牛牯嶺軍營係點樣。咁點知咧阿師兄就話咧點都要上去睇一睇喎。今時今日牛牯嶺軍營咧就變咗牛牯嶺森林，其實已經行唔到入去噶啦。去完牛牯嶺軍營又去完牛牯嶺軍路咧，咁我哋咧回頭翻嚟呢度啦。咁我哋剛才咧就呢度就喺呢個位爬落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真係去和合石軍路出發啦。咁啊沿住呢條路，而家仲見到一條路基嘅，前面開始就山道好密噶啦。咁啊目的地就係下邊有個紀念碑嘅。沿住軍路行咗冇耐，咁啊見到呢個人工鑿出嚟嘅一個凹位，大約係2米乘5米，咁凹入個山入邊嘅，好工整嘅一個好工整嘅長方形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草太多啦，所以就鏡頭前嘅大家咧就應該睇得唔清楚，自己嚟現場睇下啦。唔難揾嘅，跟住條軍路行就會見噶啦。從牛牯嶺軍路嘅分叉位，直至到落到山腳嘅紀念碑，呢條軍路大約係長3公里。當一路向下行嘅時候咧，左邊咧係會睇得好清晰咧，係開鑿出嚟嘅痕跡。而
而絕大部分嘅路段咧，你都會睇到咧係好平緩嘅，咁係足夠一架吉普車通過。因為有一段咧就應該係後期咧起山墳嘅時候咧就改咗少少道啊，即係呢度咧個山坡做過個山坡啊，咁所以咧我哋被逼行咗上嚟。咁軍路就係下邊呢個位啊，而家仲見到都可以見到嘅。嗱，呢啲嗰個軍路地基，但我哋而家行下邊就比較難搞啲，所以稍微上一上嚟，然後再喺前面落翻去，行咗出嚟墳場先。因為條山路咧，條位軍路咧就響我而家嘅右手邊嘅，咁阿師兄就入咗去噶啦，已經入翻去軍路。咁我順便睇下風景啦，呢度風景好靚，好開揚啊！又落翻嚟條軍道啦。咁其實而家我喺邊個位置咧？咁而家個位置咧，我喺度望落去咧，就係泰亨村。咁對面遠少少康樂園啦。而家呢度可以爬上去喎，等下望下咩地方嚟先。喂，原來係墳場後邊。原來條軍路就喺個墳場挨住啫，嗱，挨住咁多。呢度有個壩仔，反而我就唔知佢係屬於軍路定係屬於和合石墳場嘅建築嚟嘅。咁我右邊咧就聽到流水潺潺噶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上面就係一個和合石一個休憩處嚟嘅。其實如果你個休憩處嗰度咧，就可以踩單車踩到呢個位，有啲人都會喺度唞嘅。咁其實咧，只要咧行落少少，順住條斜坡落嚟，就會見到條軍路噶啦。咁前提當然你要認得呢條係軍路啦。嗱，見唔見亦都係 cut 咗喺個山度 ，cut 咗出嚟一個平嘅地方。咁右邊就山密咗啦，本來闊啲嘅。咁假如大家咧就想行下軍路，但係咧就揾唔到頭先我入去嗰個位的話咧，咁就認住呢對殼，呢對殼後邊咧行過個鐵欄咧，就係會入到去軍路噶啦。繼續行多10幾米，就會嚟到呢一個人工山坡。咁睇翻一張地圖，紅色嘅線呢就係軍路嘅走線。大約60年代至70年代初，當和合石墳場大規模拓展嘅時候，部分嘅馬路呢其實已經佔用咗軍路啦。而家大家睇到嘅呢條馬路就係當年嘅軍路啦。從馬路落返軍路，咁向呢個位置開始，軍路同馬路咧就會分道揚鑣。咁可以望下呢張地圖，紅色嘅軍路咧就會喺呢度開始咧向咗東北方向落山，而馬路咧就會向西北方向落山嘅。軍路最尾就會落返去今日嘅龍山隧道出口嗰條天橋附近。而馬路咧就會通翻落去今日嘅華明村一帶，亦都即係以前嘅和合石站嘅位置。咁啊，順便賣下廣告啦。我之前咧就做過一個和合石支線嘅文章，咁大家記得去網站睇埋啦。大約行多100幾米，開始會見到啲石屎路嘅痕跡啦。喺樹葉堆下邊咧，隱約咧就見到一條排水渠，咁我就清一清啲樹葉咧，就睇下排水渠係點樣啦。嗱，呢啲好古典嘅水渠構造，咁你見到入邊咧仲鑲咗塊金屬嘅板嘅，好似塊星鐵咁啦。咁頭先上面咧係都見到有一個嘅，不過咧就俾啲淤泥咧就塞到實晒，睇唔到入邊係點樣咯。咁呢度睇得清楚啲。
咁呢度有另一條去水渠，咁你都會見到入邊嗰啲金屬圓形嘅構造嘅。喂，行到呢度咧，正式出翻石屎軍路啦。咁再落啲就會見到呢個墳嘅。咁頭先我都同佢打招呼噶啦，咁啊唔好拍佢正面啦。咁呢個墳咧，你見到佢係立咗喺個軍路上面嘅，即係佔咗軍路範圍啦。咁如果你有留心我講嘅嘢咧，或者睇過網站咧，咁你能唔能夠估到呢個墳咧，其實係建於即係佢葬於大約係咩年代嘅咧？咁肯定係唔會某一個年代之前嘅啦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自己嚟開估啦。去到今次旅程嘅尾聲啦，我哋就終於落到山。咁軍路嘅起點咧，就俾呢幅護土牆咧，咁啊立開咗啦。咁我哋今次嘅旅程咧，有一個牌咧，咁呢個牌就紀念翻呢條Jeep Track 就1955年起嘅。咁因為咧頭先隻汪汪係太嘈咧，我後邊講嘅嘢都錄唔到，咁都冇乜嘢噶啦。今次咧就搖下搖下咁嗰度，大家都睇到頭都暈噶啦，應該咁啊唔好介意啦，因為一路行一路拍嘅。咁至於呢條軍路咧，同埋一啲新界軍路嘅起嘅目的咧，同埋佢背後嘅歷史咧，咁啊記得去個網站睇翻啦。仲有啲走獸喺附近啊！吉吉吉吉，吉吉吉吉吉吉，吉吉吉吉吉吉吉，佢唔睬我啦〜